歡迎大家嚟到訓犬漫談，我係阿 Sam。我係 Felix。承接翻上一集啦嚇，上一集講到呢個指標犬啦，講得非常精彩啊！今日我哋繼續精彩啊！今日嘅主題係鹹濕犬。好，有請 Felix。係咁樣咧，之前我哋講過啦，槍獵犬咧主要分開三個類別啦，有 flushing dogs 即係衝擊犬啦，有 pointing dogs 即係指標犬啦，同埋有 retrieving dogs 即係鹹取犬啦。因為其實呢個就鹹字啊，名鹹個鹹啊，係咁啊！我哋廣東話就講咗鹹取犬啊。之前呢個 friend 笑我，鹹取犬唔係鹹取犬。咁呢啲我哋讀翻書嘅啲中文水平係麻麻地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呢個 retrievers 鹹取犬。點樣為之鹹取犬咧？呢個要講翻啲童年嘅歷史啊。咁樣咧，我之前即係我哋兩個介紹嘅時候咧，就講過我點樣開始嚟對狗產生興趣啦。咁其實咧，我10幾歲嘅時候咧，因為冇得養狗啦，咁成日咧大概5、6年班嘅時候咧，都未到10幾歲，可能係10歲、11歲咁啦嚇。咁我就成日咧，當時咧香港都係仲係好多書局嘅，好多人買書嚟睇嘅。咁我雖然冇得養狗啊，我就中意走去書局嗰度打下書釘啊，買啲關於狗嘅書嚟睇下啦。阿明有冇聽過個人叫李英豪啊？好早期香港一個作家玩狗嘅，寫專欄出書㗎。係啦，豪哥咯。係啦，有。係啦，咁我嗰陣時大概11、12歲到啦，小學仲係讀緊5、6年班咧，咁成日喺度發夢啦。有一日咧，我終於可以再次養狗嘅，咁冇得養咁睇住書先啦。咁當時咧，我就買咗好多本呢個李英豪咧寫嘅書嘅。咁我仲記得咧，其中一本咧叫做《養狗基本法》。因為嗰陣時咧，香港就嚟由英國嘅統治咧，就回歸中國啦嘛。咁好中意講基本法嘅。基本法係一個好 hit 嘅呢個名詞嚟嘅。咁李英豪咧寫呢個書咧就叫《養狗基本法》啦。咁我又買咗好多本嚟睇，因為佢有好多輯嘅。咁亦都有一啲咧係介紹犬種嘅啦，亦都有一啲係講點樣訓練嘅啦。咁當時咧，李英豪先生咧，佢叫呢啲 retrievers 咧，佢叫尋回犬嘅。係啦，咁因為佢都係將即係英譯中咁樣啦，叫尋回犬啦。咁睇到我一頭霧水，點樣尋回犬咧？原來擔嘢翻嚟嘅。咁指標犬咧，依家我講嘅指標犬咧，其實都係當年10幾歲靚仔睇得阿李生嗰啲書多啊，所以我都跟佢叫指標犬啦，pointing dog 啦。咁就講翻呢個 retrievers 啦，佢亦都有好幾個品種嘅。咁其實咧，獵賽最經典、最常見嘅咧係2種啦，一種係 Labrador 啦，拉布拉多鹹取犬啦，咁仲有金毛獵犬啦，呢個 Golden Retriever 啦。咁樣咧，呢啲 Retrievers 咧，佢主要嘅工作咧就係獵人用散彈槍打低咗啲小型獵物啊，例如山雞啊、野鴨啊、兔仔嘅時候咧，咁呢一啲狗咧就將佢擔翻嚟嘅。咁依家要講下一啲狩獵嘅傳統啦。咁譬如 Labrador 同埋 Golden Retrievers 咧，佢都係呢個英國嗰幾個島咧嘅原產嘅狗啦。咁我之前讀過一啲文獻啊，同埋即係資料搜集嘅時候咧，我就睇過咧 Labrador 咧，佢好似係咧同加拿大咧種犬種有關。佢好似加拿大有一啲犬種咧就引入咗英國啦，然後再發展出嚟嘅。咁歷史咧我就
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要自己做下資料搜集啦。因為歷史我唔係太過有深入嘅研究。咁但係咧，佢嘅功能咧，咁要講翻咧英國嗰種狩獵文化咧，好有關係嘅。因為英國主要係影響呢一啲retrievers 嘅繁殖啦。咁英國咧嗰個狩獵文化咧係佢分開幾種啦。咁譬如佢如果佢話 hunting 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唔係我哋依家講嘅，譬如用散彈槍嚟打。譬如用散彈槍打山雞呢一種，如果喺歐洲或者喺美國啊，我哋叫 hunting 嘅嘢咧，佢哋唔係叫 hunting 嘅，英國佢哋叫 shooting 嘅，即係佢哋叫射擊嘅。咁英國其實玩呢一類型嘅狩獵咧，佢係全世界嚟講玩得最精啦，最多人玩啦，嗰個規模亦都最大啦。咁有好多歐洲嘅國家，例如比利時、法國咧，佢有好多如果話獵山雞嘅話咧，佢都係用英式呢一種獵法嘅。咁其實係點樣咧？嗱，如果講英國同埋歐洲嘅話咧，好多時呢一種咁嘅槍獵嘅運動咧，佢係一啲貴族啦，一啲上流社會嘅一種 social gathering 啦，一種社交嘅聯誼咁樣啦。咁有好多嘅權貴啊，有好多社會有地位嘅人啊，會鍾意玩嘅。咁佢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industry 嚟嘅，佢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嚟嘅。英國同埋西歐啦，因為大家近啊，隔一個北海就係啦。咁所以譬如比利時啊、法國啊嗰種尤其是對山雞嘅狩獵方式咧，係同英國好相近嘅。咁講下即係西歐英國，我哋點樣玩啊？咁如果你話係以山雞為主要獵物嘅話咧，通常咧我哋會喺夏天嘅中或者夏天尾啦，即係8月中嘅時候咧，就會咧放大量嘅山雞喺獵區裏邊。咁呢啲山雞咧係人工繁殖嘅。咁山雞其實係一種未經過domestication 嘅一種野禽嚟嘅，佢同雞好接近啦，即係但係佢唔似得雞咁樣咧，被馴養咗啦。佢雖然都係有人工嚟到養啦，咁但係佢嘅野性係好強嘅。咁樣咧，呢一啲咁嘅地主啊，或者中意打獵嘅權貴咧，佢哋就會有一啲獵區嘅管理員啊，我哋喺呢邊叫做 game keepers，佢就專門咧負責管理啲獵物啦，嚟到餵佢，嚟到保護佢哋啦，嚟到滅絕佢哋嘅天敵啦。萬一有啲咩狐狸啊、老鼠啊、呢啲黃鼠狼啊，或者某一啲猛禽啊，譬如嗰啲狂啊咁嘅鳥類咧。呢啲獵區嘅管理員咧就會趕走佢哋啦，有一啲係合法嘅，譬如狐狸可以用槍打嘅咧，就滅絕佢哋啦。等到呢啲咁嘅山雞嘅天敵咧，唔會同個獵人去爭食啊。咁樣另外咧，呢啲獵區嘅管理員咧，佢仲會負責照顧嗰啲比較年幼嘅山雞啦。咁佢可能一條龍咁樣咧。佢自己孵蛋啦，孵咗出嚟咧，佢有一個好大嘅場地嚟到養呢啲咁嘅幼山雞啦。養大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放喺一個籠，但係呢個籠咧佢係冇頂嘅。咁嗰啲山雞咧就喺個籠裏邊，佢受到保護啦，因為籠出邊可能有啲電線啊，防止啲狐狸啊、狼鼠狼咁爬入去啦。但係佢冇頂咧，咁嗰啲山雞其實可以自由進出嘅。咁其實佢成個原意就係咧，佢希望等到秋冬季節嘅時候咧，佢為佢嘅老闆啊，即係呢啲地主啊，呢啲咁嘅權貴啊、貴族啊嚟到提供。咁呢啲 game keepers 都會係受聘於呢啲權貴嘅嚇。咁樣咧，到秋冬嘅時候咧，就會咧
呢啲槍獵人咧就會攞住槍嚟呢個獵區度打獵啦。咁當然就係會受到呢啲地主嘅邀請啦。咁你打獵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如果係 retrievers 嘅話咧，佢好多時會配合 flushing dogs，例如 Springer 咁樣啦，配合有好幾隻呢啲史賓格獵犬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主要就係玩史賓格嘅。咁每逢秋冬咧，就會有好多呢啲咁嘅貴族啊、地主啊邀請我啊，同埋我玩 Springer 嗰啲朋友咧，就去佢哋嗰個獵區度。咁我嘅工作咧就係負責用我嘅史賓格咧去守同埋驅趕呢啲山雞啦。咁一衝咗出嚟嘅時候咧，嗰啲地主咧，嗰啲咁嘅槍獵人咧，佢就會打呢啲山雞啦。打完之後咧，佢仲有另外一個類別嘅狗咧，就係 retrievers 啦。咁即係其實有3組人合作，一組人就好似我咁樣咧，係帶 Springer 嘅；另外一組人咧就係槍獵人啦，揸散彈槍負責打㗎啦。而第三種人咧就係控制嗰啲含取員咧，咁佢就負責咧執死雞啦。即係打咗邊隻落嚟咧，呢啲含取員咧，佢就會執翻嚟啦，執嗰啲雞翻嚟啦。咁因為嗰個獵物有好多啦，可能依家講嘅係一個獵區咧，每一季可能放2-3千隻呢啲山雞嘅，咁又磅，哇！你嗰啲山雞就好似落雨咁樣咧，係咁跌落嚟，係咁跌落嚟噶啦。咁嗰啲鹹取犬嘅工作咧，就係負責係咁執。咁所以佢嘅記憶力要好強啦，佢受指揮嘅能力咧，亦都要好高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可以去好遠嚟到執啲雞翻嚟嘅，可以去100-200米啊，好等閒嘅事嚟嘅啫。咁佢主要就唔係用嚟去 search 嘅，主要呢一樣嘢咧就係 Springer 嚟到做啦，我哋啲衝擊犬嚟到做啦。咁咪3班人咧咁樣夾埋咧，就一齊玩呢一個運動嘅咯。哦，哇！聽到我真係〜非常過癮，又係啊！真係真精彩，好繼續精彩啊！俾你啊！咁呢一啲鹹取犬咧，佢主要嘅工作就係要執死雞啦。咁有時咧，如果喺湖邊打嘅時候咧，咁好多時呢啲野鴨咧，佢會跌翻落個湖度啦。咁呢啲嘅鹹取犬咧，佢個水性亦都好強嘅。第一，佢好善泳啦，游水好叻啦。第二咧，佢就冇咁怕凍嘅，冇其他狗咁怕凍嘅。咁因為你見到佢身形咧比較壯啦，可能嗰啲皮下脂肪亦都比較多啦，等到佢耐寒一啲啦。咁佢好樂意咧，就嘣一聲跳落水嘅時候咧，就將啲野鴨咧嚟到執翻嚟啦。咁同埋佢嗰個獨立性咧係比較高啲啦，佢可以去到好遠嘅時候咧都受指揮嘅。你話佢有時出到去200-300米嘅時候咧，嗰個主人亦都可以叫停佢啦，叫佢去左去右咁樣啦。因為如果你係山雞或者野鴨跌咗去200-300米嘅時候咧，你就算記得咧，你冇可能每次都係一條直線咁出去噶嘛。你去到咁上下距離嘅時候咧，你都係要可能係偏左啲啊，偏右啲啊嘛。咁到時佢就會配合嗰個主人咧，佢有個哨子啦，咁要吹停隻狗咧，然後用個哨子同埋用把聲咧嚟到控制佢轉呢個方向啊，或者再往前啲啊，咁樣去揾咯。咁其實3個組別咧都係有唔同嘅運動啦。咁可能下一集咧，我哋就會講下咧呢3個組別嘅狗咧，你點樣訓練到佢係喺度做咁多嘢咧？去打獵啊，去衝擊啊，去鹹取或者去指標咁樣啦。哇！真係過癮，聽到我羨慕死我喺歐洲嘅你啲狩獵文化真係源遠流長啊！大家繼續精彩嚇，我哋記得收睇下一集我哋嘅主題嚇。好，係為時候講拜拜，好，拜拜。